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雙職媽媽平台，我係 Yanni。今日咧想講肥胖嘅。好啦，大家我相信對呢兩個字都唔陌生，咁但係今日咧用個科學方法咧講呢件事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就記得收睇落去，記得 subscribe、share 同埋 like 我嘅 channel 啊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大家如果想做一個營養諮詢嘅話咧，都可以 WhatsApp 呢個電話問我嘅喎。講肥胖嘅話咧，其實作為一個專業嘅人士，我哋咧其實咧我哋會睇三個指數嘅。第一個 BMI， 第二個腰臀比，第三個就係脂肪率啦。好啦，先講 BMI 啦。咁其實 BMI 咧喺我中學嘅時候咧，咁都已經知道呢一個 terms 㗎啦。咁其實咧 BMI 係乜嘢咧？簡單嚟講，咪即係你嘅體重 in kg 啦，除以你嘅身高 in m square 嘅，即係譬如我1.2嘅，咁咪1.2嘅 square 咯。好啦，咁跟住就會得出一個數字啦。咁其實咧健康範圍就係當你呢條數係18.5至24.9啦，大概呢個 range 啊。咁好啦。就會咧屬於正常啦。咁如果譬如你高出一個 range，咁你咪 classify為肥胖或者超級肥胖啦。咁好啦，咁其實咧就係我覺得呢個數字咧係有少少謬誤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佢係譬如我而家講一個運動員啦，其實佢嘅肌肉量咧係比較高。咁肌肉量比較高咧，其實佢個體重就自然會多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佢除出嚟嘅數字咧都會比佢大。咁其實佢係咪肥胖咧？又唔係，只不過係因為佢嘅肌肉量多啫嘛。一個我睇得比較重嘅咧就係叫腰臀比啦。咁腰臀比嘅意思即係話咧，將你條腰咧最細嘅地方除以你個 pat pat 最寬嘅地方。咁如果男士嘅話咧，最好嗰個比率咧係細過0.9啦，而女士咧最好就係少過0.85嘅。咁反而咧，其實呢個指標咧對於男士嚟講，我會睇得比較重啊，因為其實大家都明白，我哋如果通常我哋叫男士要健康啲啦，都話管理好你自己條腰圍。咁點解咧？其實因為咧你個肚腩越大咧，其實即係話你內在脂肪比較多。咁內在脂肪咧，其實同中風嘅危險咧，其實有一個直接嘅關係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如果今日睇嘅你係一個男士嘅話咧，睇一睇自己嘅腰圍。有一樣嘢咧，其實就係呢個體脂率嘅。咁體脂率其實就係用一部機咧，透過打個電流向你全身睇下。悲狀嘅阻力咧就睇翻你嘅其實內在脂肪有幾多嘅。咁女性就係18至25% 嘅。嗱，咁呢個我都係作為一個參考啦，即係好似我咁，其實我都係偏去26、7個。即係話我係咪特別肥咧？我又唔係好覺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我會做一個參考嘅性質啦。咁咧我嘅 IG 上面有次人留言就話咧，其實我減肥好難啊，點解我減極都唔瘦嘅？其實嗱，好簡單嗱，我都係講幾句嘅啫。其實第一樣嘢謬誤就係唔好覺得自己可以局部減肥，其實呢個係十分之難嘅，除非你係只不過將嗰個位，譬如你將你嘅腰圍變咗做嘅脂肪變咗做 muscle， 呢個係有可能嘅。咁但係譬如即係局部減個脂肪嘅話咧，其實係比較冇乜可能嘅事嚟嘅。呢樣第一樣嘢啦。而第二樣嘢咧，如果大家對自己嘅健康咧有啲咩疑問嘅話，究竟自己健唔健康啊？會唔會太肥啊？其實咧都可以私信呢個電話嘅。咁其實因為我哋中心咧就有啲比較專業嘅機器啦，跟住測試得咧亦都比較全面嘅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分享到呢度。如果大家有乜嘢問題或者想做一個營養諮詢嘅話咧，都可以 WhatsApp 呢個電話揾我㗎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